Hello，大家好啊，我係 Leo 啊，歡迎收睇中山置業東嘅 channel。咁今集啦，Leo 就嚟到咗中山市火炬開發區健康花城璞悅嘅呢一個項目，同大家介紹翻佢現時在售嘅一個情況。咁現時啦，開發商咧係做緊一個特價活動嘅，單價咧係低至10,688蚊一平方，精裝修交樓俾你啊。咁而且嘅話咧，仲要係現樓即買即辦證嘅。咁另外啦，開發商嘅話咧，除咗以上嘅活動之外嘅話咧，只需要額外加多5000蚊嘅話咧，亦都係贈送多23件套嘅一個家私家電大禮包，可以講得上係拎包就入住啊！咁同埋啦，而家嘅話咧，開發商仲有另一個活動嘅，咁亦都係送多3萬蚊嘅一個車位券俾得到你。咁而且嘅話咧，總價嘅區間嘅話咧，大概都係115萬起就可以買得到精裝嘅大三房啦。咁同埋啦，成個健康花城璞悅嘅呢一個項目嘅話咧，喺開發區嚟講嘅話咧，係喺2024年度係屬於 Top One 嘅項目嚟嘅。咁無論佢嘅一個銷售面積啦、簽約套數啦，抑或係銷售額嚟講嘅話咧，都係穩居火炬區嘅一個銷冠位置啊。咁所以咧，佢呢一個地段嘅話咧，絕對係大家必看嘅一個項目嚟嘅。咁睇翻啦，成個項目嘅話咧，佢周邊嘅一個配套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從我哋項目嘅話咧，前方嘅位置啦，直行大概係500米左右到嘅話咧，就可以去到火炬嘅一個地鐵站啦。嗱，呢一條線路嘅話咧，就係屬於廣州市嘅18號延長線啦，亦都係叫做南中城際嘅。咁日後啦，從我哋項目出發啦，去到廣州嘅一個核心商圈老城區嘅話咧，車程僅僅係40分鐘就可以㗎啦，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同埋嘅話咧，如果係要返到香港嘅觀眾朋友嘅話咧，我哋呢一邊亦都係會有直達巴士啦，係可以返得到去嘅。咁就係從我哋項目直行距離大概係接近1公里嘅位置啦，就係會展中心嗰度啦，有一個叫樣樣巴士嘅一個巴士站啦，係可以返到去福田口岸啦、深圳灣口岸啦同埋羅湖口岸嘅。咁如果係唔想坐車嘅話咧，咁我哋呢一邊嘅話咧，咁亦都有另一種嘅一個交通方式，就係坐船啦。咁從我哋項目位置出發嘅話咧，大概係20分鐘嘅車程啦，我哋就可以入到中山嘅馬鞍島位置啦，就係一個新嘅中山港客運碼頭。咁從我哋嘅中山港客運碼頭嘅話咧，65分鐘嘅話咧，就可以返到香港嘅一個尖沙咀啦、中港城嘅。咁所以咧，佢個交通配套嘅話咧，亦都係比較多樣化、比較完善好多嘅。嗱，睇翻啦，我哋成個太陽城板塊入邊嘅話咧，亦都係有大型嘅一個 shopping mall 嘅。咁從我哋項目而家開始啊嚇，直線距離大概就200米嘅位置嘅話咧，就有我哋成個火炬開發區最大嘅太陽城 shopping mall。咁成個項目入邊咧係涵括咗餐飲啦、娛樂啦、超市啦、電影院等等一系列嘅一個業態嘅。咁同時係滿足翻周邊嘅一個居民嘅一個生活消遣。咁啊，再加上啦，大概7分鐘嘅車程咧，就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市火炬開發區嘅一個醫院。咁入邊嘅話咧，全部都係高端嘅醫療器械啦、專家教授嘅。咁亦都係為我哋嘅一個市民業主啦，作一個保駕護航嘅一個作用喺度。好啦，咁睇翻啦，我哋成個健康花城呢一個項目嘅話咧，其實佢喺火炬開發區咧已經係紮根咗有23年咁耐㗎啦。咁成個項目嘅體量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喎。咁佢係分為1期、2期、3期嘅。咁1、2、3期嘅話咧，個入住率咧已經係超過95%或以上㗎啦。咁所以咧，成個項目嘅周邊嘅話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嘅一個業態。咁從我哋現時4期嘅售樓部位置啦，直行大概係50米唔夠嘅位置啦，就有好多嘅一啲臨街旺鋪啦，例如係一啲餐飲鋪頭啦、藥房啦、水果店啦等等一系列嘅商鋪，全部都係開晒㗎啦。即係呢一邊嘅入住率高，呢啲商家租戶先願意喺呢邊做生意嘅。咁所以咧，喺呢一邊，如果係比較注重配套嘅觀眾朋友嘅話咧，可以聯繫翻 Leo 啦，嚟到實地現場帶大家一齊去考察翻嘅。咁現時啦，成個健康花城璞悅嘅呢一個項目咧，佢嘅在售流動數係有38棟、39棟、40棟、41棟、42棟同埋43棟組成嘅。咁佢大概咧係會有3個面積區間啦。而家主要嘅一個參數嘅話咧，就係89平方嘅3房2廳2衛啦，110平方嘅環廳設計做到係4房2廳2衛，125個平方咧做到南北對流嘅4房2廳2衛嘅戶型。咁現時嘅話咧，除咗我哋以上嘅一個優惠活動之外嘅話咧，
觀眾朋友通過我哋中山置業通成交嘅話咧，我哋公司亦都係鄭重承諾翻啦，現金回贈翻5萬蚊俾得到大家嘅。咁同樣咧，等大家喺灣區置業嘅路上咧係少一啲負擔。咁好啦，咁項目嘅一個基本情況咧就介紹完啦。咁我哋就而家通過我哋嘅鏡頭啦，一齊帶大家去到實體示範單位，了解下我哋一個樣板間嘅一個交付情況。各位觀眾朋友，咁而家 Leo 咧就嚟到咗實體樓嘅示範單位嘅3樓，同大家介紹翻佢嘅一個戶型設計同埋佈局啦。咁我身後嘅兩戶嘅話咧就係89平方，做到3房2廳2衛嘅。咁而我正前方嘅呢兩戶嘅話咧就係做到110平方嘅一個橫廳設計。咁從我哋電梯一出到嚟嘅話咧，俾我最大嘅一個直觀感受咧就係佢嘅一個開間非常之闊落啦。同埋非常之開揚嘅一個效果嚟嘅。咁雖然而家咧中午時間冇開燈，但係都係比較有陽光可以射得到入嚟。好啦，咁而家我哋就跟住我哋嘅鏡頭一齊睇一睇我哋呢一套89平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先。咁而我哋一入到門口嘅話咧，就可以見得到啦。成個戶型嘅一個交樓標準嘅話咧，其實都係非常之高嘅。咁我哋係配套咗呢個指紋密碼鎖啦，同埋我哋一個裝甲防火門嘅。同埋配備咗我哋到頂嘅一個鞋櫃嚟嘅，咁佢比較小心思嘅話咧，就係我哋下邊啦，仲可以多一個收納空間啦，可以放一張凳喺度，俾我哋平時換鞋去用嘅。好啦，咁啊入到嚟我哋嘅戶型入邊啦，俾我最大嘅感受咧，雖然佢呢一個戶型咧係89個平方。但係佢個開間嘅感官上嚟講嘅話咧，足足係有95平方戶型咁大嘅。咁同埋嚟講嘅話咧，佢嗰個採光度啦，亦都係非常之高。咁我哋就先睇翻啦，我哋一個飯廳位置啦，佢係可以做咗一張4人嘅一個餐台嘅。咁而餐台嘅後邊嘅話咧，就係一個廚房位置啦。咁而廚房位置嘅話咧，由於呢度係一個示範單位啊，咁所以咧佢係冇做一個推拉門嘅。咁喺日後嘅一個交樓標準嘅話咧，我哋呢邊係會做翻一個推拉門嘅。咁佢成個廚房嘅設計嘅話咧，就一個 U 字形設計。咁比較有特點嘅話咧，就係我哋個廚房嘅呢一個空間位置啦，預留翻個冰箱咧，係可以做到雙開門冰箱嘅一個位置啦。咁同埋咧，發展商呢一邊嘅話咧，亦都係配備咗一個係涼霸嘅。咁喺煮飯嘅時候嘅話咧，天氣比較悶熱嘅話咧，我哋可以打開翻個涼霸嘅話咧，咁成個空間咁就會比較舒服好多啦。呢一度嘅話就好啦，咁我哋就再翻出嚟睇翻我哋成個戶型嘅一個客廳。咁戶型嘅客廳開間嘅話咧，其實有成3米6個平方。咁佢呢一個戶型啦，我覺得就比較好用好多啦。個空間感亦都係會比較足好多。咁我哋嘅背景牆咧，可以放翻一個85寸嘅大電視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從我哋嘅客廳行翻出嚟陽台嘅話咧，就係我哋呢一個戶型嘅比較一個大嘅賣點啦。因為咧喺成個市面上嚟講嘅話咧，89方可以做得到咁大一個陽台啦，有成6到7米大長嘅一個陽台咧，Leo 覺得咧係比較好好多。咁同埋咧，佢呢一個戶型咧係正朝南嘅，咁所以咧係可以望得到我哋成個內園嘅一個景觀啦。同埋咧，我哋係有錯開式嘅一個圍合院分佈嘅，所以咧佢個空氣對流咧係非常之好嘅。咁同埋咧可以見得到好多綠植。咁雖然而家我哋係身處喺3樓啦，但係我哋望出去咧都係成個園景嘅綠油油一片嘅。咁同埋啦，我哋呢一個戶型嘅一個設計嚟講嘅話咧，佢呢一邊嘅陽台位置嘅話咧，亦都係配備咗我哋嘅一個洗衣機位置啦，同埋一個烘乾機嘅位置嘅。即係呢一點我都覺得係做得比較好好多嘅。咁同埋嚟講嘅話咧，我哋前邊嘅呢一個位置嘅話咧，亦都係一個設備平台嚟嘅。咁喺日後嘅一個交樓嚟講嘅話咧，開發商咧係將成個位置咧都係打通晒㗎啦。咁日後嘅話咧，我哋呢一間嘅陽光房咧，可以將一個牆體剝咗之後咧，做翻一個推拉門嘅話咧，就可以做到房出陽台嘅一個效果啦。OK，咁而家我哋睇完我哋嘅動區啦，我哋再嚟介紹翻我哋嘅靜區位置啦。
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咧就嚟到咗靜區嘅一個位置啦。咁靜區部分嘅設計咧係做咗3間房啦，同埋1個客廁嘅一個戶型佈局嘅。咁而家咧就先睇一睇我右手邊嘅呢一間客房。咁呢間客房咧相對嚟講都比較大少少啦。目測嘅面積區間咧大概5到8個平方左右到啦。咁係可以放翻一張1.5到1.8嘅大床啦。咁然之後靠牆體嘅嗰一邊嘅話咧，係可以放翻一個到頂嘅一個衣櫃啦。收納空間相對嚟講都係會比較大少少。咁同埋呢一間房最大嘅一個亮點咧，就係我哋個窗口位置啦。咁喺日後交付俾你嘅時候嘅話咧，有需要嘅觀眾朋友可以將成埲牆剝咗佢之後啦，做翻一個推拉門啦。咁相對咧，成間房嘅話咧，就可以做到房出陽台嘅效果，咁令到成間房嘅一個採光面會更加之大好多嘅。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再嚟睇翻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嘅一個部分啦。咁成個洗手間位置咧，佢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3段式嘅一個設計嘅。咁佢嘅一個交樓標準嘅話咧，就我哋而家鏡頭前所睇到嘅話咧，係日後嘅標準交付。咁而且嚟講嘅話咧，佢呢一種設計相對比較好嘅話咧，如果係1家3口或者1家4口有人要利用洗手間嘅時候嘅話咧，出邊嘅洗手台嘅話咧，都係可以用得到嘅，咁就可以做到互不干擾嘅一個設計。咁而睇翻啦，我哋嘅呢一間細房啦，相對嚟講就可能比較細少少啦。咁做兒童房係冇問題嘅。咁或者嚟講嘅話咧，做翻一間收納房間嘅話咧，我覺得都係相對嚟講唔錯。咁好啦，咁我哋再嚟睇翻啦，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一個戶型佈局啦。咁我哋主人房一入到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呢一邊嘅一個主套嘅一個洗手間啦。相對嚟講咧，都係比較中規中矩好多啦，而且係做到乾濕分離嘅呢一邊嘅話就好啦。咁我哋主人房啦，我哋睇翻我哋成間房嘅一個空間感啦，亦都唔算話十分之大啦。因為畢竟係89個平方戶型嘅話咧，佢可以做到3邊落床都唔錯嘅。咁但係唯獨嚟講嘅話咧，就如果係衣櫃呢一個位置咧，咁我覺得可能就未必夠用啦。可能要利用翻一間收納房嘅位置做大啲嘅衣櫃，先可能會夠擺放到我哋嘅衫褲鞋襪啦。咁同埋嘅話咧，我哋成個主套嘅話咧，比較有優勢嘅點嘅話咧，就係開發商咧喺設計嘅時候啦，利用咗我哋一個飄台位置嘅兩邊啦，係做翻一個收納空間嘅。咁相對咧 ，Leo 覺得咧，佢呢一度咧可以放更多嘅一啲相片啦，或者一啲生活嘅一啲紀念品都係唔錯嘅。咁同埋啦，從我哋嘅一個飄台位置啦，望翻出去啦，佢個景觀效果嘅話咧，亦都係可以睇得到我哋大部分嘅一個園區啦。而且咧，我哋呢一個主人房係朝南向，相對嚟講咧，嗰個採光面同埋個通風透氣亦都係比較好好多嘅。咁呢一套戶型89平方啦，嗱現時做緊嘅一個總價區間咧，大概就係去到係107萬左右到。咁單價咧就係圍到係11,700幾蚊1平方嘅啫。咁首付嘅話咧，16萬起咧就可以輕鬆上車㗎啦。咁如果咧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嘅話咧，亦都可以聯繫翻 Leo，可以帶大家過到嚟現場實地去考察嘅。咁而且咧，我哋成個項目嘅話咧，亦都係只需要加5000蚊啦。咁開發商嘅話咧，係送晒全屋嘅一個家私家電23件套俾得到你啊！好啦，咁而家嘅話咧，我哋睇完呢一個戶型啦，我哋再接落嚟睇我哋嘅111個平方，可以做到4房2廳2衛嘅一個橫廳佈局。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再嚟睇另一套戶型單位111個平方啦，可以做到橫廳設計4房2廳2衛嘅戶型。咁跟住我哋嘅鏡頭一齊嚟睇一睇我哋呢一邊嘅一個交樓標準啦。
好啦，各位觀眾，咁而家 Leo 咧就嚟到咗實體示範單位125平方嘅戶型，做到南北對流嘅。咁呢一套戶型嘅話咧，最大嘅亮點咧就係我哋而家身處嘅呢一套戶型嘅一個公共區域嘅話咧，平時係可以放翻我哋呢一個戶型嘅業主使用嘅，可以放一個活動鞋櫃啦，或者係放手推車啦，或者係小朋友嘅一啲玩具啊、自行車都係冇問題嘅。咁嗰個公共區間嘅位置亦都係會比較大好多。咁從我哋個公共區間咧入到嚟我哋125平方呢一個戶型啦，俾我最大嘅一個感受就係除咗我哋呢一邊嘅交付標準嘅指紋密碼鎖啦，同埋我哋個防火門之外嘅話咧，我哋呢一邊開發商嗰個鞋櫃交樓標準咧係做到2.5米長嘅，佢嘅收納空間咧係非常之大嘅。我覺得佢呢一套戶型亦都係比較大嘅一個亮點嚟嘅。好啦，咁再從我哋右手邊呢一個位置可以睇得翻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入到嚟第一間嘅房間，就係我哋嘅一個書房啦。平時可以做一間茶室啦，或者係接待啲親朋戚友喺度聚會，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入到嚟啦，成個125方嘅客廳同埋我哋個飯廳位置啦，係做到南北對流雙陽台嘅一個設計嘅。咁成個空間感咧係非常之闊落，採光、通風、透氣亦都係會比較好好多。咁睇翻啦，我哋飯廳嘅位置啦，日後呢個區間位置咧，我建議可以放一張6人嘅圓台。係完全冇問題嘅。咁隔離長體呢一邊咧，可以做翻一 set 嘅一個酒櫃位置，亦都係空間感比較足嘅。咁同埋啦，我哋呢一套戶型咧125方咧，佢係喺89平方同埋110平方嘅廚房嘅基礎上再升級咗嘅。成個廚房嘅空間亦都係會比較大好多。咁而家所見嘅呢一啲嘅洗手台啦，我哋嘅一啲家電啊，各方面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同埋咧，我哋廚房望出去嘅話咧，有一個好大嘅窗口位置，可以望得翻我哋成個內園嘅一個景觀啦，同埋我哋嘅綠植嘅。咁再從我哋廚房行翻出嚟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嘅一個位置啦。咁生活陽台嘅話咧，同樣我哋可以係做到洗衣機啦，或者係做烘乾機啦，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多一個陽台嘅話咧，佢個使用空間相對嚟講又會大咗好多。好啦，咁我哋嚟翻我哋一個客廳位置，成個客廳嘅裝修嘅話咧，Leo覺得咧係比較現代化少少，空間感亦都係比較大。放一個100寸嘅大電視，一家大細坐喺度睇電視嘅話咧，非常之享受。即係我覺得佢呢一個空間感嘅話咧，大家要嚟到現場感受下，你先可以 feel 得到佢究竟有幾大。咁再從我哋嘅客廳位置啦，再出到嚟我哋嘅陽台。嗱，成個陽台會比頭先我哋89平方、110平方嘅陽台會更加之闊落，同埋更加之長啊！咁平時嘅話咧，呢一個位置咧，我哋可以放翻張休閒嘅座椅坐喺度，嘆翻杯咖啡，享受翻我哋一個陽光，睇翻我哋內園嘅景觀，亦都係非常之享受。咁同埋啦，我哋呢一個位置咧，亦都係比較安靜啲嘅，咁完全係唔會受到噪音嘅一個干擾。所以咧，佢呢一個露台咧，我建議大家就唔好封窗啦，咁樣會更加之直觀感受到呢一個陽台嘅一個效果啊。好啦，咁我哋呢邊嘅動區咧就介紹完啦，我哋再嚟睇一睇我哋呢一套戶型嘅一個靜區位置啊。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咗靜區嘅部分啦。同樣咧，佢個戶型設計嘅話咧係做到3間房啦，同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嘅。咁而家咧我哋就先睇一睇我哋嘅一個客廁部分啦。咁客廁最大嘅亮點就係佢嘅空間非常之大啊，同樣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咁而且嚟講嘅話咧，我哋而家所見嘅話咧，全部都係標準嘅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咁同埋啦，我哋呢個客廁啦，由於個空間感比較大啦，日後有需要改造嘅話咧，我哋都可以做到一個浴缸嘅位置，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好啦，咁我哋睇完我哋嘅洗手間位置之後啦，我哋就先嚟睇我哋嘅第一間嘅一個客房。咁我哋右手邊嘅呢一間客房嘅話咧，同樣可以做到係3邊落床啦，同埋做一個大嘅一個衣櫃，完全都冇問題嘅。咁呢度咧就建議翻觀眾朋友啦。咁我哋正前方嘅呢一個窗戶嘅話咧，建議就將成埲牆剝咗佢，日後做翻一個推拉門嘅話咧，咁就可以利用翻我哋主露台嘅採光，將成個光線可以照射得到房間入邊。相對嚟講嘅話咧，個空間感同埋採光效果就會更加之足啦。好啦，咁然之後啦，我哋再嚟睇我哋嘅第二間房啦。
咁第二間房咧就係兒童房啦。咁兒童房咧就比我哋頭先睇嘅89平方啦，同埋110平方相對嚟講仲要大好多嘅。咁但係咧，佢呢一度咧就多咗個飄台位置。咁呢度就建議翻日後嘅觀眾朋友或者業主啦，可以利用翻飄台嘅位置做翻一張榻榻米。咁成個兒童房嘅空間咧就會更加之大好多啦。好啦，咁睇完我哋呢兩間房啦，我哋就睇翻我哋一個主套位置部分啦。咁成個主套咧個空間感咧係非常之大嘅，有成15個平方左右到啦。咁同埋啦，我哋成個主套嘅亮點就係我哋個洗手間。好啦，攝影師，我哋可以跟住個鏡頭睇一睇嗱，成個洗手間嘅話咧，個空間感大到咧係可以直頭改造做一個浴缸位置，完全都係冇問題嘅。咁而家所見嘅話咧，亦都係我哋成個主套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成個洗手間。咁同埋啦，由於我哋呢一個主套嘅面積比較大啦，做到三邊落床完全都冇問題嘅。咁如果係平時嘅衫褲比較多，我哋嘅衣櫃位置嘅話咧，全部都可以做翻一個 L 型嘅一個設計嘅。咁同樣嘅話咧，會增強翻我哋呢一邊嘅一個收納空間。咁同埋我哋主人房望出去嘅話咧，亦都係一個南向位置嚟嘅，亦都可以望得翻我哋內園嘅一個景觀。咁現時啦，125平方呢一套戶型啦，開發商咧係做緊特價活動嘅。咁所做嘅特價活動咧就並唔係我哋呢套示範單位，而係43棟嘅201單位。咁折後嘅總價咧只需要係大概132萬左右到。折後嘅單價係106,888蚊一平方，咁首付15% 嘅話咧，都只需要係20萬起就可以輕鬆擁有得到啦。咁如果鏡頭前嘅觀眾朋友對呢一套戶型有興趣嘅話，不妨可以掃一掃上面嘅 QR code 聯繫翻 Leo，我呢邊可以俾翻一啲資料你，等你可以了解翻呢一個項目嘅一個優劣勢。好啦，各位觀眾朋友，咁睇完以上3個示範單位啦，相信大家對呢一個樓盤有一定嘅了解。咁健康花城璞悅呢一個項目咧，喺整個火炬區嚟講嘅話咧，亦都係配套齊全啦、交通齊全啦，同埋生活非常之便利嘅一個社區嚟嘅。咁如果有興趣嘅觀眾朋友，不妨掃一掃上面嘅 QR code 聯繫翻 Leo。我哋呢一邊嘅話咧，係可以約車到香港帶大家過嚟呢邊免費實地考察一下。咁同埋啦，現時開發商咧係做緊106,888蚊嘅一個活動啦，而且係精裝現樓交付，即買即出證嘅。咁同埋啦，開發商嘅話咧，現時嘅活動嘅話咧係額外加5000蚊，就送全屋23件套嘅家私家電大禮包，再送3萬蚊嘅一個車位抵用券啊！咁而且啦，通過我哋中山置業通成交嘅一個觀眾朋友啦，我哋公司亦都係鄭重承諾翻啦，係現金回贈翻5萬蚊俾得到大家嘅。咁等各位街坊可以喺大灣區置業嘅路上減少一啲負擔。好啦，咁今集嘅內容咧就到呢一度啦。咁如果觀眾朋友咧想了解其他樓盤嘅話咧，不妨可以喺評論區留言啦。咁呢度下次嘅話咧就會去到現場實拍俾大家睇。好啦，咁多謝晒觀眾朋友嘅支持同埋觀看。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